冇嚟啦，算啦，行大路行大路，行走。阿超仔大路啊，唔好啊，補身啊，唔好制你。係啊。哇，唔好制啊，大佬。啱啊！之後翻轉頭啊要。係。等埋桌，等埋桌，唔係桌，桌就嗰邊。呢個係桌，張威我嗰個就桌。好，慢慢落，慢慢，接埋佢，去，等我影下你先得啦，而家做下影後先得啦。好短嘅啫喎。呢度都係上翻去嘅啫喎，即係匯合翻佢哋啊！你嗌邊度匯合我哋啊？唔知喎，呢度盡頭咯，驚到係。即係佢仲有另一個位繼續去。好多條路喺度，有條路落喺度。咦？有落呢條先可能匯合佢哋喎。我估應該落先匯合佢哋喎。係咯，方向係呢頭應該會。唔係啊。落樓梯先啊，會唔會下邊佢唔知啊？真係個方向啊，但係完全唔啱路，但係個樓梯似好似完全唔啱路咁，好似佢樓梯係咯，完全唔啱路喎。咩嘢啊？哦，嗰啲伸縮絲通方便，我哋全部用呢啲咯，我哋個個用呢啲噶啦。啊，可以，我哋夾噶啦，咁因為玩山方便啊，一落山坐低佢，一上行翻平路升翻起。你嗰個有冇㗎？有㗎，你嗰個有，佢嗰個有㗎，佢嗰個有埋㗎，係啊，得二三千樓下咯，得問題係加咩牌子啫嘛。係好難講喎，有啲人話某隻牌子唔好，人哋都係咁用。
邊度佢哋？哇！唔好咁應啊，卓，唔好得咁犀利啊！係啊，好危險啊，咁樣。鎖唔鎖隨你中意啫，即係鎖咗就好踩啲，個車硬翻啲好踩啲。咁所以慣唔慣啫，冇所謂嘅。頭尾都鎖啊！如果通常嚟講，你都想話好踩啲就。但我唔鎖通常都，我係鎖一鎖尾，我唔鎖頭啊。咩啊？邊度？知啊，你識路你就帶啊。喂，除咗左邊嘅地方踩啊，阿卓，左邊嘅地方踩啊？呢度半島好遠啊，冇噶啦。咦？哎呀，如果咁反而上翻去入馬油塘嗰邊仲有得玩喎。馬油塘嗰邊可能去到條景嶺喎。哇！今日假期唔得㗎，係啊，唔俾上啊假期。唔係當然佢冇人咩嘅，但問題就話單車徑啊，俾差佬炸型啊！冇，仲講早晨添。頭先嗰兩條差佬同差師姐咯，佢仲嗌早晨添。係啊。係咩咁好啊？行頭嗰個早晨，我話早晨阿 Sir。佢哋仲啲皮鞋大佬。佢真係滑啊！係啊，佢哋玩夠佢哋。喂，新開咗個公園個單車徑喎，有係咪啊？去唔去得去玩㗎？阿卓喺條景嶺嗰邊啊？去唔去到啊？